嗱，咁呢度呢，就係嗰個壓力煲，準備咗啲水擺個飯架落去啦。嗰啲水呢，大概差唔多去到個飯架個頂嗰度咁啦，擺咗落去一碟係咪？你擺嘅時候呢，唔好話呢度啊，有冇睇到啊？呢度呢，佢而家咪貼住個煲嘅，唔好咁喎。我哋四邊呢，都係要有啲蒸氣上嘅，四邊圍住都係有。即係有啲蒸氣上嘅咁啦，咁其實最好呢，就係加個呢啲蒸架添嘅，不過呢度都咁高，都唔夠位係咪？所以如果我哋有不同高度嘅蒸架呢，最好加多個蒸架就擺上去蒸就搞掂啦。但係呢個高得滯唔得，咁所以我哋就點啊？可以攞個筷子咁樣擺咗喺度係咪？呢度呢，就再擺多層，即係如果你有我而家得一對啊，如果你有3對呢，你可以咁樣做係咪？咁樣，然之後呢，就再又擺多隻，譬如我而家可以用呢把刀啦，我又再咁樣再擺，咁呢，佢咪會令到 create 到中間呢度有啲空氣，有啲 steam 走到入去，可以蒸熟底嗰層啦。咁你覺得佢都唔夠高喎，咁啊再擺咯，即係我而家屋企揾到嘅就係呢啲工具，咁我咪用呢啲咯，係咪？如果你係咩嘅呢，你可以屋企準備多定幾個呢啲不同高度嘅呢啲，有需要嘅時候就攞出嚟用啦。咁我哋而家擺咗咁多層啦，中間都有啲夾可以俾啲蒸氣上喎，咁啊擺埋呢個落去，哇都好頂啊！但係都 OK 嘅，因為我嗰個蓋呢都可以蒸到嘅。咁而家呢度呢，咪就係咁啫嘛。咁啊冚埋個蓋，咁啊合實佢咪蒸咯。我呢啱啱收慢咗火，佢頭先呢就係已經去到最猛火啦，佢好大聲㗎，最猛火嗰陣。同埋我而家開翻猛啦，就睇唔係幾多啲鮮㗎，我收慢佢啦，我就開始睇到啲鮮走出嚟啦。咁佢就係呢，即係滾起咗之後啦個火，咁呢你就收慢佢咯，半個鐘至8個字到就應該 OK 㗎啦。OK， 咁佢係蒸咗7、8個字之後呢，然之後就由佢攤到自己冇晒壓力啦。然之後呢，即係攤咗大概有8個字到啦。因為我係而家食飯啊嘛，咪去開佢咯，係咪？其實攤幾耐冇乜所謂嘅。咁啦嗱，又開嚟睇下精神點咯喎，就咁開咗佢。咁嘅樣嘅，個樣睇落去都 OK 啊。如果你揼啲葱喺面就好靚噶啦，係咪？咁我攞佢出嚟啦，咁咪喺度咁樣挑起佢，攞塊布隔住唔好熱，咁樣攞佢出嚟。呢度一碟，第二碟就冇咁易攞，因為佢好深啊。咁我呢，首先攞起晒呢啲，攞走咗佢先啦。睇下點攞咯喎，而家又佢都好難攞，因為佢咁深。但係佢冇乜汁呢，你咁樣打斜佢都唔驚話個底倒，都好易攞啫。咁攞埋出嚟，佢好似個底冇乜汁啊，係咪？咁我哋冇乜汁呢，我哋可以點啊？可以呢，攞啲熱水，加啲熱水落去。哇！好似底嗰個爛咗，爛得好犀利啊！咁樣寫上嚟咪可以下次嗰個試下唔加啦。你中意有啲汁咪加啲熱水落去咯，就係咁啫嘛。OK。咁拍下嗰個肉質啦，佢嗰個肉呢就少少粉紅色，同埋呢啲好似變咗啲飯咁啊！唔知係咪 suppose to 都係嘅，佢蒸耐啲唔緊要哇，蒸咗半個鐘，你睇下咁樣整啲肉都甩啦。我覺得可能係蒸半個鐘夠啦，唔使8個字。好腍啊，腍到好似有啲似罐頭咁，所以我覺得係唔使蒸咁耐，下次。同埋如果唔蒸咁耐，可能啲飯冇咁爛咯。啲飯冇咁爛，好似個樣好似靚啲。不過蒸緊嘅時候呢，聞到佢好香啊！睇下啲肉腍到，哇！如果咁
分鐘5個字都得啦，係唔需要8個字啊。咁咯，都幾好食啊！同埋蒸緊嗰陣聞到佢好香嘅。咁咯，嗱，攞一嚿試下個排骨頭嗰啲啊。嗱，排骨頭嗰啲就哇，都係一喐就爛晒啲肉。咁咯，咁嘅。呢啲就係啲薯仔啦。睇下蒸成點先，又係咁樣好腍。哇，好軟綿綿，好好味。Baking potato。OK， 拜拜。其實 definitely 咧就係唔使8個字，因為咧我哋就算唔係用壓力煲都係8個字到嘅啫，所以我搞錯晒。我諗係4、5個字夠㗎啦，如果用壓力煲。OK。